今日打電話嚟咧，主要係想講下政府派錢嘅嘢啦。咁我哋啲師奶咧就日日買餸咧，睇住咧荷包嘅，係有啲諗法嘅。咁希望咧你可以幫手同政府反映下啦。咁而家咧政府有錢派就梗係好啦，但咧我覺得咧就應該發多啲消費券。咁我哋啲師奶買餸、煮飯、買日用品，日日都要使錢噶嘛。咁如果有消費券，咁咪淨係可以喺澳門嘅超市、藥房、街坊小店嗰度買嘢咯。咁如果可以嘅話咧，消費券咧就最好綁定實名本地嘅買嘢記錄，可以學下內地嘅消費券咁，要綁實名加本地嘅消費記錄啦，要連續3個月喺超市啊、藥房啊、街市咁嗰度嘟個機，咁先解鎖到嘅全額咯，咁先可以等啲真正喺澳門消費嘅人受惠咯。咁仲有咧，我就覺得消費券咧就可以分為2種嘅，一種咧就係買油買米啦，一種咧就係額外嘅獎勵券啦，例如每個月超市咧要使夠800蚊，咁然後咧就送多100蚊嘅茶餐廳券咁樣。咁後生仔咧為咗呢啲獎勵咧，都肯落區飲杯奶茶嘅。咁樓下間餅店話唔定咧，咪又多2個客仔咯。總之消費券就撐本地商戶，真係澳門街坊先係最需要幫補嘅。咁劉主席，咁我哋啲師奶咧就淨係識得計埋晒呢啲陀乸數嘅啫，咁麻煩你同政府反映下啦，多謝晒。好多謝你嘅意見先。多謝你嘅意見啦。咁當然啦，我哋都知道而家大家啦都對於呢一個消費券啦有各種各類唔同嘅感受同埋意見啦。咁我哋澳門經濟民生聯盟咧都好希望廣泛去收集各位市民嘅意見。咁我哋都會將我哋收集到嘅意見咧就向特區政府反映啦，再綜合考慮睇下點樣先係對我哋澳門刺激經濟方面係一個最好嘅方案。